今日維修呢一部係商用雪櫃，嗰個問題就係漏雪種，經過用咗成2個鐘嘅時間，用咗2個鐘嘅時間，開始諗住係嗰部分，亦都係呢部分，但係最後發覺不停咁揾嘅話咧，呢啲管全部解開晒，原來個問題喺呢個位置。聽下聲音，聽唔聽到？佢嘅聲音由呢度過嚟，而且呢個窿好大，聽唔聽到？尋日打咗雪種，今日即時冇晒啲雪種，2個人去揾先揾到個窿出嚟。同時嘅話咧，呢個部分亦都有啲問題，霉晒，係啦，所以一不做二不休，幫佢換晒佢，唔使煩。呢個位置應該係，睇下先啊，呢個位置又應該呢度，呢度。見到啦，呢個位置找到啦。好啦，維修雪櫃，維修商用雪櫃，再揾電器維修，保漏保雪種，真係好煩啊！因為上部機咁多管，要慢慢揾，係啦，所以雖然我哋識整雪櫃，但係我哋討厭查找漏電。查找漏電好嘥時間，而家幫佢換咗呢一條。